個頭咧，呢度咧就係個眼，呢度鼻，呢個嘴睇到冇？呢個係佢個嘴，你咁樣睇咧就靚靚啦。你嘴開啊，你睇冇？嘴又喐下你開嘴，呢度係個眼，呢個係個鼻梁啦，鼻哥咯。OK， 呢邊就呢度下巴咯。OK， 到成個面就咁樣啦。你兩隻手啦喺呢度咯，睇到冇？呢個係你手指啊，呢邊係右手咯。OK， 呢個咧就左手咯。嗱，左手喺度喐，你兩隻手喺嗰度搞啦。黑色呢啲係用推水啦，用推水好足夠啦。咁我哋講呢嚿嘢白色嘅咧就推盤啦。OK， 跟住再落嚟咧，呢個咧就心臟啦。OK， 心臟，所以我哋都可以聽下心跳聲嘅咁你聽下心跳聲。啲手指都好啦，特別 BB 出嚟嘅時候俾聽咯，俾睇。OK， 好靚啦，心跳得好好啦。OK， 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哋睇到呢個啦，好似火車路嘅咧，呢個咧就係個尾龍骨嚇。OK， 跟住咧呢個黑色呢個咧係 BB 吐嘅水啦。OK， 再落嚟啲咧，呢邊就係個尿袋啦。咁最上啲我哋咁樣睇咧，大髀啦，呢度係屎忽啦。OK， 先俾同你講未？未講啊。依家係發到高啦，你睇。係啊，擘開正睇到啊，冇擘開我哋都睇唔到㗎。喂，你走咗啦，所以你去喐㗎嘛。睇到冇？大髀腳兩隻腳哇，一直踢你睇。你踢到呢度嚟，呢啲係腳板啊！哇，你睇又再嚟啦，縮埋又再踢一隻咁樣啦。呢啲就臍帶咯，睇到冇？臍帶喺肚臍呢度咯，咁樣上嚟咯。OK，so 呢啲咁艱難睇嘅咧，你應該係知道啦因為我哋睇兩邊嘛，呢個 golden triangle 大髀中間呢度and then 呢個係尿袋。OK， 唔係乜都好開啦，都好艱難正面睇到。機會好高咁樣嘅咧應該係女咯因為仔嚟講咧點樣都好一支嘢出嚟咗，但好艱難正面睇到，因為咁樣整到上高我咁樣睇下閃下其實咧應該係得，所以等陣再倒翻嚟睇啦OK， 所以心臟好重要，我哋再check下個心臟。OK， 呢個就叫做 four chamber view 啦，我哋睇下個心臟。呢個時候係好重要去睇正唔正常。呢個叫做 four chamber view 咯，睇到冇？呢個係個septum 就冇窿啦。OK， 呢個係左右邊呢度咧係左右邊，走咗啦呢啲係呢個血筋。OK， 但係我睇你睇應該睇冇咩到啊。你可以幫我影相啊，我影你啲。影相都得。你有好多 hard disk 唔緊要啦，你影相睇唔到嘅，因為佢都未喐。冇打陣 freeze 咗俾你，你愛咧好似我咁樣 freeze 一下，你就可以影。OK，so 呢個係好靚啦，我哋先量下頭啦呢個係個頭 ，OK。21，咁第二咧，我哋量佢個大髀嘅骨。OK， 呢個咧就係大髀嘅骨。跟住落嚟咧，我哋量佢嘅腰圍。腰圍佢嘅 waistline 咯，喺呢個肚呢邊咧，呢個黑色係個肚啦，我哋喺個肚咁切過去咯。OK， 所以可以量佢嘅 waistline。So average 就21個禮拜一日，428 gram。我哋影翻一張咁啦，我就試下俾你睇4D嘅。影相定錄影？影相啦。我 freeze 你可以影啦少少地啦，唔係好清楚啦。
OK， so Queen 就做俾你先。我哋試下再睇下你嘅雀仔啊，我哥睇睇得到。屎忽依家就喺下邊啦，你睇到喺背脊啊，呢個係背脊啦。背脊心啊，呢個心，呢個係肚嘅水，and then 呢邊係大髀。大髀咁我拉到高高啦，所以我哋睇下邊啦，你睇，好艱難睇，睇唔到，都係睇唔到。而家仲走落去下邊艱難睇，哦，有大髀，呢啲臍帶，所以中間應該係睇先俾人睇呢度咯，睇唔到咯，哦。先照下俾你睇嗰個 body 啦嚇。而家做 body 啊？body 啦。影相啊，翻咗啦。等陣先啦。哦。